我哋嚟到我哋 IZB 頻道裏面第一次玩 Pokemon Go 嘅影片。我哋今次嘅目標呢，就係嗰隻比加超運動版42公里。咁我哋就要嚟挑戰，就係呢個未攞到爭1公里，行到41公里已經好誇張。好，咁我哋一路行啦。咁其實陣間呢就會路我喺邊度噶啦，澳門嘅，唉，真係好辛苦。同埋我隻黃色古拉多，佢都好攰啊，行咗咁多。OK， 兜緊。好。咁多位好友啊 ，Isaac， 其實呢，我都有玩 Pokemon Go 大概2個月度，咁今日就係最後一日啦，得返大概3個鐘頭，即係8點呢。佢嗰個跑步比加超咧就會冇，咁而家執返1公里應該係跑到嘅，咁陣間就錄俾大家睇下個比加超會唔會係識圍咧？唔知。而家我哋嚟到澳門嘅水塘，呢個係第一次喺條片嗰度行到咁遠，因為屋企離呢度係極度唔順路，大概要行1公里度。係啦，行42公里，1個星期嘅時間，最後1公里啦，行埋佢，然後就錄俾大家睇下嗰隻比加超，因為正常要行42，因為佢揸車咧，佢 detect 得唔好。我上次試過，我揸車大概揸咗成應該都3公里，佢計我1公里，所以其實最穩就係行路，所以大家唔好以為揸車會快啲，其實係仲衰嘅。因為個 Pokemon Go 會 detect 到啦，同埋第日都會拍多啲 Pokemon Go。今日係嗰隻Legendary 嗰隻咩柱啊，鋼柱，我捉咗之後 send 俾大家睇下。所以我哋而家就去翻遊戲先。好，我哋而家繼續行咁呢，俾你睇下，因為其實一隻係團體戰嘅。今日有隻極巨化啦，呢隻雷吉斯奇盧就係幾好啊，3星2邊滿格，然後技能都 OK， 6同100。好，我哋去返正題先，因為其實落緊毛毛雨嘅而家，同埋我個朋友啦，古拉多。其實係濕濕，咁就係呢個，仲有1公里，行咁耐都1公里，繼續。好，頭先 speed run 咗，我哋而家睇下，我哋有得攞獎勵嘅，就係呢個木棉球啦，佢係有花環嘅效果，係 special， 就係今次嘅活動啦。覺得整得幾好，有花環。同埋佢係每年可能1、2次咋。OK， 捉到幾多星？其實我覺得我可以升埋呢隻佢，咁一係我升埋佢咯。譬如我就整2個神奇糖果嗰陣神奇，然後我哋升咗頭先嗰隻佢 very good 50粒糖果，然後就可以升啦。因為其實呢隻升完都幾靚啊。OK， 用落 OK， 而家就進化啦，應該會幾靚啦，應該好似變咗啡色嘅成隻嘢，由白人變咗黑人。OK， 就係咁，蜂妖精、漆黑伏特嗰隻 SAR， 好就係今日呢隻啦。應該要大概4個人嘅，咁其實都想分享一下，因為今一段片係第一次拍 Pokemon Go 啦，咁每逢星期3會有新嘅團體戰啦。其實我都想講，其實呢隻 game 唔係你諗到話，即係一路行一路打機，其實佢係俾你跑步，其實都幾舒服嘅。放完學就嚟呢度跑下，準備1公里就1公里啦。我而家係行緊呢度啊。所以我都會注意安全。超大！我計過啦，水塘咧大家都可以嚟嘅。水塘咧就係每一圈係2.4至2.5
就睇你由邊度開始行公里，即係2400米呢度，係2400米，都幾好嘅。但係可惜呢度有4個導管島，但係因為太偏僻，所以我都唔會嚟呢度打導管。今日都打咗2場，一隻捉唔到，一隻捉到，好可惜。好，我哋繼續行啦，跑，就係咁行噶啦。頭先，好多人都一齊跑。想講咧，而家開始落緊雨，所以好麻煩。因為我又爭嗰1公里，其實一定做得到嘅，我喺度行落去。但係前面有瓦遮頭啦，我哋就去嗰度等一等先，因為都有啲大雨。驚啊！好 stress 啊！我而家緊張又驚。我哋而家繼續行埋落去，咁就繼續俾大家睇。好，咁多位我哋見證歷史嘅 moment， 應該好快就會42㗎啦。睇下先，再41，好快應該，我覺得有感覺。行多陣啦 ，OK。其實水塘我好少嚟，所以嗰啲補充站都係冇轉過。啲蛋可唔可以孵化？因為呢個孵咧，哇要俾錢，因為孵咧會孵出嗰啲花環蛋咧，但係冇比價超，可惜。但係有伊貝啊，頭先嘅木棉乜鬼啦，唔記得咗，蜂鳥精啦，同埋嗰隻長兔耳啊，好繼續，應該得㗎啦吧？遊戲俾啲優惠嚟咯。因為其實呢個活動8點就會完，所以如果8點你都未行晒，就半途而廢㗎啦，真係半途而廢。我會喊嘅應該，如果得啦 ，Oh my god！ 哇，就係冇電，哇 ，OK， 一齊睇下係男定女咧？係男，唔係 ，sorry， 係女啊，388，應該係3星啊，我記得。但係應該唔係完美，用高級球啦，有紀念價值一啲。1、2、3 ，OK， 睇下佢係，但係唔係 shiny 嘅可惜。睇下先，寫個 special 先。3星 OK 喎，然後技能座 OK，very good。然後我哋升到401，等個數字靚啲。好，我哋豬都完成任務啦，多謝大家收看我哋 Pokemon Go。咁多位好，咁咧我哋啱啱就落咗嗰隻比加超啦，咁係一隻女仔比加超，因為睇到條尾係心形啦，然後唔係亨道，亦都唔係 shiny， 係比較可惜嘅。但係咧呢一隻就係代表咗我行咗42公里嘅辛苦而得到，所以我覺得係超級之正。要唔要做伙伴好呢？將呢隻我唔知啦，但係呢一隻其實真係好好做紀念嘅一隻嚟嘅。咁好，如果大家中意我哋繼續拍 Pokemon Go 嘅，一定要按 hit the like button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唔知你想唔想繼續睇我捉寶可夢啦。但係真係準備落雨啦，好驚啊！總之 subs up， 我哋下條影片再見，拜拜。好啦，而家翻屋企，但我翻屋企仲要兜埋呢條路翻去。唉，good luck，good luck。